咁今日嚟睇一睇 UNH 聯合健康呢隻股票。佢最近嘅走勢就係有反彈嘅，咁佢目前就處喺呢個位置。佢嘅反彈係去到10月份，即係11月，差唔多11月份、10月尾、11月份嘅呢個位置。咁佢已經去到佢嘅第一階段。咁佢呢個再落去嗰下咧，咁我哋可以叫做數嘅回調啦。因為佢第一階段去完之後，佢應該有個回調喺度嘅。但問題係乜嘢咧？佢嘅回調理應係應該要去到至少係去到呢個位置嘅，即係363呢個位置。咁但係佢冇去到，佢去到350呢個位置，已經係被呢一個短期嘅呢個 fake external 壓咗落嚟嘅。咁你目前見到係壓緊落嚟嘅。咁所以我嘅判斷咧，就係佢而家應該係要繼續承壓嘅，因為佢嘅所謂回調再反彈嘅呢個位置並冇去到前一位置嘅高點或者佢嘅區間嘅裡面。咁佢應該係要繼續落去再揾，即係再承壓，再去揾佢嘅所謂支撐點。咁可以睇一睇呢個圖比較亂啦，不過咧，我哋仲可以見到嘅就係呢個位置咧係最高點同埋佢近期嗰個低點，即係佢回調嗰啲點嘅一個Fibonacci return。咁佢去到38.2呢個位置已經被壓緊落嚟啦。目前係61.8% 嘅31.53，佢係冇 hold 住嘅，所以佢正常嚟講可以繼續落去嘅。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就係佢嘅，咁我哋要判斷佢究竟要落到去幾多啦。咁有幾個方法嘅，你可以睇佢嘅平均線啦，你可以睇佢嘅價格區間啦，睇佢嘅支撐啊或者其他嘢。咁佢61.8%係呢個位置咧係有比較權威嘅，因為佢呢個位置去到即係呢度有個支撐位喺度，然之後佢嘅價格區間都係61.8%都係個支撐嚟，所以呢個雙重支撐。如果跌破咧，咁再落去再睇。咁我目前嘅判斷係佢最好嘅情況下，佢應該有去到38.2嘅，因為佢50%嘅呢個位置，305呢個位置佢已經去到一次啦。所以佢要去嘅話，佢係應該要去到38.2%，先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最終嘅位置。咁305呢個位置咧，有個問題就係佢應該唔會一下子去到呢個跳空區間嘅呢個叫做支撐啦。咁喺呢個位置應該有個支撐喺度嘅，但係佢一下子會唔會去到咁多咧？咁你可以數嘅。如果目前要去到呢個位置咧，係要去到13% 嘅。咁有少少困難啦，對於呢隻股票嚟講，因為佢嘅振幅唔係好高啫，佢嘅振幅大概1.7% 啫，所以唔係好高。一下子要跳13% 咧，係要佢平時振幅嘅10幾倍咯。好，第二點就係咁佢因為呢個位置佢已經拎咗個資產係50% 呢個位置，所以佢更加好嘅位置佢應該就喺呢個50% 嗰個位置。拎一拎先，然之後再喺嗰邊摩擦下，再落翻去，呢個係應該會比較好嘅一個位置啦。咁當然佢去到呢個位置係一定會有個支撐喺度啦，因為佢而家都係算叫頭肩底啦，呢個位置。然之後呢個位置有比較細一個shoulder，然之後再落翻去呢個位置咧，佢都會有個比較細嘅 shoulder。咁所以一下子會食晒呢個成個跳空區間，呢個跳空區間就唔係幾可能嘅。佢更加好嘅就係呢度咧，可能停一停，再落翻去呢一度。我就話即使要去到呢個位置都好咧，佢都喺呢度，佢應該都會剎車先，然之後再反彈，再要落去咧，咁就係做一個頭肩底嘅一個形態。但係目前跌咧就一定會跌啦，即係我嘅判斷係，只不過係佢幾時跌同埋佢跌到喺邊個位置。50% 係第一個位置，呢個位置一定係剎唔住車嘅，我覺得，即係61.8% 呢個位置。雖然佢係雙重資產，但係佢更正常嚟講，佢應該去翻呢個位50%，305、303呢個位。咁再前啲咧就要睇翻呢啲啦。咁再前啲，如果佢嘅壓力區間應該係喺呢個位置嘅，大概係295到305嘅呢個。price range 呢個位置，所以更加好咧，就係啱先所講嘅，就係呢個位305，佢應該就要剎車啦。佢可能會超少少啦，我睇翻周線嘅一個
fake external 嘅話咧，咁你見到佢呢個位置其實應該已經剎住車，雖然佢冇掂到下方嘅169 EMA 呢條線。咁佢情況好啲咧，我諗呢個星期就會即係冇話呢個星期啦，我諗最近就會喺呢個位置即係超少少，可能佢302.5啊，佢最低嗰個位置係，咁佢可能會破少少301.8、301.5咁樣破少少，拎多少少咁樣，即係所謂叫洗盤啦，即係洗呢個位置嘅最低個位，即係創水位最低嘅點。咁呢個點佢有好多解讀空間嘅。你呢個如果佢破少少咧，佢可以話係一個破位。第二佢都可以係一個有空嘅，即係佢插落嚟，而家再反彈，先再插落去，先係更加好嘅一個即係更加高概率嘅一個事件啦。所以目前嘅判斷就係咁啦。咁我幾時入咧？我係呢個位置嘅時候入，究竟好似係呢個位置嘅時候。咁佢星期四嘅反彈係有少少劇烈嘅。咁呢個格都可能係佢拎到呢條線之後，佢比較強烈嘅反彈。咁都證明其實資金都係想喺呢個位置抄底。咁問題係乜嘢咧？呢個位置抄底，我唔認為係一個好嘅選擇啦。就係咁。咁佢仲有兩條線，我哋都可以講講。第一條線係呢條嘅支撐線。咁目前其實已經破咗啦。咁佢星期四呢個位咧，其實佢有少少超出嘅。咁可能係一個有多嘅信號嘅，因為佢第二日佢嘅星期五個位置已經係連佢嘅呢個叫做開盤價呢個位都冇守住。咁所以呢個所謂嘅超翻，即係呢個守唔守得住呢條嘅呢個所謂嘅支撐線，我覺得守唔住。仲有呢個係比較長期嘅一個，係上一年嘅4月份同埋11月份呢個最高點拎嘅條線。呢個都係我睇網上面有啲所謂嘅分析員啦，佢哋拎嘅呢兩條即係呢兩個點所形成嘅呢條線咧，佢哋就會解讀為係一個即係叫做超咗佢原本呢條壓力線。然之後所以佢哋認為就係呢個位置咧，即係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反彈，就要去翻上面咯，即係更加上去。佢覺得係咁，但係你見到嘅係乜嘢咧？佢確實係好符合呢條線嘅。佢都係有超咗呢條線。然之後到呢一個月之內咧，佢都係冇超出呢條線嘅。所以貌似咁樣睇咧，佢係一個上緊去嘅一個形態。但係有個問題咧，第一佢超呢條佢呢條線係符合嘅。你見到呢條線，即係啱先呢個點同啱先上面嗰個點畫咗呢條線，佢嘅呢啲 K 線咧都係符合佢呢條線嘅一個信號嘅。所以呢條線係有效嘅，唔係冇效嘅。然之後12月11號呢個位置咧，佢已經係踩咗呢條線再上去嘅。但係問題乜嘢咧？佢嘅上去嘅嗰個空間咧係非常之細嘅。即係我你見到其實呢個位置佢已經有少即係上到去，佢已經係再插翻落嚟嘅，只不過佢冇掂到呢條線。然之後上翻去，再插翻落嚟，再插翻去咧，佢嗰個相距嘅嗰個位置都唔係好多嘅。你見到呢個5%。呢度咧到呢度咧係2% 啫，所以佢呢種嘅反彈咧加埋可能你都係只不過係7% 左右，咁所以呢個叫唔叫反彈？呢個我覺得呢個唔叫反彈咯，係啦。然之後佢正常嚟講呢一種線咧上完去咧，如果佢要落翻去再測試咧，應該要掂翻條線啦。你見到佢冇掂到呢條線嘅，我啱先所講咧，其實呢條線係有效噶嘛，正常嚟講佢已經掂翻條線噶嘛。咁佢呢個位置已經即係佢呢啲已經唔係叫做充分回調啦。呢個最低位係去到325.16，咁佢距離呢條線咧係有成1% 嘅，即係正常嚟講佢已經去到318，佢先係要停嘅。佢只係去到321.65，佢已經停咗，即係爭1%。啱先所講呢條線係有效嘅，而且佢算係比較準確嘅。爭1%佢未去到嘅，所以佢係未達到一個充分回調再上翻去嘅。所以你見到點解呢個空間其實唔係好大嘅啫，即係321到352去最高，即係呢一次嘅
呢個波落即係呢個所謂 swing 係唔夠嘅，絕對唔夠嘅，即係10%都唔到。佢只係一個震盪啫，叫做上少少，可能有多咁佢啲人入可能呢個位置見到破咗啲上面呢個位，然之後衝入去買344、345呢個位咁去到352已經插翻晒落嚟啦，所以呢個係唔係好穩固嘅。第二我做嘅就係 Lululemon 呢個都一樣咯，我都係睇翻佢嘅 Figure Sternal，我覺得佢已經唔係好穩固啦。咁佢幾時出形態？佢大概應該係星期3嗰時先出嘅。你見到星期3星期咁都我買，我唔係呢個位買咯。我記得好似係我買唔係呢個位買，我買可能呢個星期5定係星期4嗰時候買，比較早嗰時候入場嘅。咁佢嘅問題就係好平常咯。呢個插翻落去之後，佢有個小反彈。咁如果啲人喺呢個位置買咧，咁佢覺得可能係即係呢種嘅插水係唔成立。但係佢第二日嘅星期3呢個位置咧，佢已經將前兩日嘅一個漲幅已經食晒落去啦。咁所以佢又係要再，然之後佢又再破多一次啦。破一次佢 Figure Sternal 嘅呢個比較重要嘅位置，所以呢種嘅反彈係唔成立嘅，只係一種有多暫時嘅一種反彈嘅啫。咁佢仍然會繼續翻呢個趨勢。咁佢冇趨勢咧，其實冇趨勢嘅，呢個只不過係震盪空間裡面要出方向，可能要向上定向下咁樣嘅問題啦。咁我覺得佢會向下嘅，點解咧？因為佢第一日壓制啦，Figure Sternal應該係要再壓翻落嚟。第二佢呢個階段嘅升幅係冇任何嘅回調嘅。係冇任何嘅回調嘅，呢個只不過係一個震盪區間，即係停一停啫。咁但係佢係冇任何回調嘅。咁所以如果佢有回調咧，會更加好，就咁簡單啫。見到佢前面已經跌好犀利啦。咁呢個係所謂嘅一個 W 形態嘅。咁 W 之後咧，佢應該係有一個比較細嘅反彈，壓翻落嚟少少，洗一盤。咁啲人先可以繼續上車，繼續去搏佢嘅升幅。目前係未有嘅，咁所以我覺得佢下個星期就開始跌啦。具體跌咗幾多？咁你睇翻呢啲所謂嘅壓力即係呢啲所謂嘅支撐位啦。咁佢呢個位置到呢個位置嘅呢成段嘅一個return 佢嘅回調位咧，目前係喺200.5呢個位置反覆咁樣去測試緊。但係明顯佢而且係好準嘅200.45，你見到星期5呢個位置1月9號，佢已經係好完美咁樣去拎到呢個位啦，200.45，咁就係200.45啊，佢最低位嗰個位置。當然唔係好重要啦，重要係我哋點樣去判斷佢究竟佢係呢個位置企硬定係佢要繼續落去。咁佢明顯係要繼續落去啦，目前嚟講，因為正常嚟講係你呢度拎咗之後咧，佢有反彈，大家呢反彈係唔明顯嘅。OK。咁佢要繼續落，咁佢究竟落到50%會停車，定係去到38.2%會停車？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去揾嘅位置啦。50% 咧係已經係入咗去呢個跳空區間嘅呢個位置，但係佢嘅位置最尷尬咧，因為佢就正喺呢個跳空區間嘅中間呢個位啦，所以有可能嘅，即係有可能佢50%已經停啦，或者攞少少，可能去到呢個位置。呢個係我之前畫嘅。190即係192.6同埋184.7嘅中間多少少嘅位置，呢個可能有少少剎車嘅信號喺度，即係未必佢會喺呢個位置停啦。第一樣啦，佢都係比較尷尬啦，因為如果呢個位置佢已經係同呢個跳空區間嘅成個跳空區間佢已經差唔多拎晒啦，咁佢點解唔拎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啦。咁所以佢正常嚟講，如果要去到呢啲位咧，咁佢更加大嘅概率佢會繼續落去嘅，落到去38.2呢個位置184.7，所以佢先會拎晒，然之後再拎再反彈，定係再點樣係佢之後嘅問題啦。就目前就係咁，佢嘅周線我哋都睇一睇。周線咧，如果睇佢嘅20天線咧，就應該係184.2，即係38.2嘅支撐位會係更加合理。然之後再係睇一睇佢究竟要跌幾多啦。如果要去到50%咧，佢要跌4.5%；去到38.2，佢要跌8.5%。所以8.5% 係對於Lulu 嚟講都係算合理嘅。所以目前最佳嘅選擇咧就係38.2% 嗰時候，
你要買入或者話你係做空緊嘅，咁你就喺呢個位置做一個獲利了結。目前我係做空緊嘅，所以第一就係睇下呢個位。當然佢呢度50天線呢個位置，佢有一定嘅支撐喺度。睇睇60係幾多先啦？有時用50，有時用60，睇睇佢究竟準唔準。咁佢前面都有一啲判斷嘅，算係準嘅。如果睇50嘅話，咁我睇睇60。好，呢個唔係呢個。好，如果有60個咧，咁就合理啦。咁就已經係成個調空區間，即係調空區間嘅即係呢個缺口啊，呢個 gap，我成日用調空區間呢個 gap 呢個缺口嘅成個拎晒。呢度大概呢度佢會拎晒嘅。如果係睇60天線嘅話，至於會唔會落到去184.62呢個爭幾多？爭大概3蚊雞，係3.5左右，1.85%都係有少少距離嘅。咁所以喺呢個位置跳空區間拎晒之後咧，呢個60天線嘅支撐會更加強，定係佢嘅38.2呢個位置嘅支撐更加強？呢個就係我哋係當日要睇嘅嘢啦。即係我喺呢個位置停啦，188.5、188.6呢個位置停，定係我要再拎多少少，拎到1.85%去到呢個位我先停。OK，算唔算準咧？呢個係準嘅，我想講呢個Fibonacci 係準嘅。呢個位置已經好明顯係測試出嚟佢係準嘅，所以呢啲就係你要考量要去判斷嘅位置啦，所以唔係簡單嘅。即係究竟我係188.5呢個拎，定係要去184.6呢個位置嘅拎？仲有冇咧？應該差唔多啦。AAL 美國航空我做緊嘅，咁我嘅位置會係呢個38.2%，就3.8呢個位置我會停。目前仲係磨緊啦。Lululemon我仲可以講多少少，就係佢嘅板塊，其他佢都係。即係如果你唔進做 Lululemon，你覺得佢已經跌緊啦，個位置唔係好靚啦。雖然佢去到188，咁但係佢嘅而家位置已經去到202呢個位，即係佢嘅下跌空間有限，可能得5%、6%，同埋我先所講嘅嗰個184，去到嗰184可能就8% 左右，唔係好多的話咧，你可以做FIE，即係 Five Below 呢個股票名。咁佢目前你見到佢呢個位置咧，係好似好誇張咁。係咪？就係完全冇任何個回調，係咁上。但係呢個就睇另一個網站咧。佢嘅周線圖咧，佢係有兩個呢個叫做諧波形態。佢有兩個諧波形態，一個 Cipher，一個 Shark。兩個佢有壓制嘅，佢嘅位置去到150係非常之大啦，同而家嘅距離係爭咗25%，所以下波形態係成立嘅話，佢嗰個獲利空間非常之大。當然佢係有少少磨呢個位置。你點解其實佢呢個位置都有算佢下跌形態，即係佢係3日下跌。即刻會俾一個更加大嘅 K 線食晒，所以呢種所謂嘅3下跌叫做3白兵定3烏鴉，我冇記得啦。呢種 K 線形態咧都係人入去嘅。你見到其實佢第3日佢嘅成交率其實唔係細喎，佢係大嘅喎，但係佢第2日就會俾更加大嘅一條陽柱食翻落去啦。而家只不過都喺呢個陽柱裡面，佢係即係呢個陽柱裡面佢仲係徘徊緊咯。所以雖然佢周線裡面佢有一個形態上面嘅壓制，咁就係佢嘅。目前嘅位置都去到佢前方嘅高點嘅呢個壓力區間，所以更加好嘅位置就係佢要落去
拎一拎支撐先。所以145呢個位置係有可能嘅。我啱先見到佢嘅目標區域。所以如果要做咧，我會更加建議係做呢個 FIVE。當然佢幾時會去到咧，就係又係一個另一個問題啦。成交量並冇太多嘅信號俾到你，所以佢目前仍然係唔係好明朗，所以可以再等一等先嘅。我呢隻股票，但係當時我記得係佢去到呢個位，我已經想做佢，只不過當時冇錢再去做佢咯。我俾晒錢去 UNH 同埋 Lululemon 佢嘅即係嗰部分咧，我嘅交易係嗰兩隻股票。咁呢隻股票其實係可以做嘅，我認為。即係當時如果去翻205，因為佢喺呢一日嘅呢啲位嘅時候咧，我唔會做嘅。呢啲位我唔會做嘅。佢要再反彈，再壓多一壓，再食多喺呢個位，咁佢嘅信號先更加明顯。呢個都係一個所謂叫做MACD 嘅一種動能嘅一種失衡啦。即係正常嚟講，佢 MACD 呢個位置已經咁高啦，佢啲柱。正常嚟講，佢去到呢個位，佢係要多過前面。次次都要持平先嘅，佢係冇去到持平嘅，所以呢個係已經係有個 MACD 失衡嘅一個位嘅。咁當然喺呢個位即刻做，咁又係一個問題。但係呢個位做咧係 OK 嘅，咁但係做完之後你發覺咧佢仲係有少少反抗喺度嘅，因為啲人咧係前面經歷過咁大一段嘅升幅，咁大一段嘅升幅，佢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咁細嘅一種跌幅，佢係一個下跌嘅信號，所以跌少少咧，佢哋會覺得回調，佢會即刻食翻落去，就係咁。咁當然佢而家咧係咪仲有冇再食多一次咧？就唔知道。如果佢要跌咧，係可以跌好多嘅，因為佢上面已經升太多。當然我哋睇翻成交量嘅信號有冇俾到一個合理嘅入場位置啦。目前已經係 MACD 執行啦，即係佢應該就唔會再有多一次超過呢個位置。如果再超過呢個位置咧，咁我哋就可以判斷係唔成立嘅呢個下跌。但係佢冇超過呢個位置，仍然喺呢啲位置就喺度震盪咧，咁你就可以適當可以適當時間可以入場啦。因為佢呢種嘅下跌咪就唔好多，佢最高係去到203.5作為一個標示嘅話咧，佢都只不過係跌翻去到169，即係196。203都196，只不過3% 啫，所以呢個唔好多，所以佢仍然有機會喺呢個位置再震盪多一輪，然之後先再下跌。信號咧，前面多少少另一個 bearish，咁呢個更加多啦，即係你見到佢嘅 MACD 係不斷咁樣落緊。佢嘅動能不定咁落緊，但係佢嘅股價不斷咁上升緊，所以一個失衡嘅信號。周線有冇？周線都有，周線呢個位置都有個失衡嘅信號出嚟，只不過係可以再等咯叫做。咁周線順便可以講埋個下波形態嘅嗰個 stop 嘅嗰個位，佢哋未喺度。216.7應該5%嘅，我記得我知嗰個參數係。咁下波形態佢呢個位置係幾多？199，所以係有少少超出，即係佢咁都唔好準。199去到205，大概有3%嘅誤差咯。咁我都係可以理解，因為佢成個下波形態非常之大。即係呢個係大形態、大周期裡面嘅大形態嘅一個下波反轉，所以我覺得係相對嚟講係非常之可靠嘅。只不過佢係有誤差同埋有時間上面嘅幾時先落翻去 ，right？ 咁呢啲就係我哋要去判斷啦。咁佢下方你見到係冇任何嘅支撐可能去到呢度157。去到163，而且係非常之薄弱嘅，即係佢可以更加落去啦叫做156到145到156呢3個位置係佢算係中長期嘅一個支撐，所以佢呢度都有個區間喺度。
所以我哋前面個蟹波形態去到7.78，7.78都係呢個區間，呢個連線個位置180連線個位置。你可以 set 200喺邊度？200就 set 少一下啦，即係如果佢更加多，因為連線係250啊，佢200咧都係算係比較咩啦。200已經去到更加下方啦，37.5，咁佢應該會喺呢個位置停一停先，再落去，即係唔會一下子去到咁多嘅。咁當然你要做，千祈唔好就係即刻就拎13，即係145呢啲位啦。145或者呢啲位都唔好即刻拎啦，冇必要咯。可能因為佢可能呢個位置有停一停，然後先繼續落去咁樣。呢個位置已經去到170啦，已經係170附近。短期仲有冇信號咧？等我睇睇先啦。70呢啲fair value gap 已經用晒，即係用過晒啦，所以已經唔係好準，都用過晒。170算係1小時更加細嘅一個時間週期裡面嘅一啲資產位。170睇睇幾多錢啊？FIVE 我哋拎多啲，拎3個月啦。今個月係1月17號，即係呢個位置4個月啦，呢個已經喺度，就170。8蚊雞有啲貴。